Hello， 大家好，我係飛龍。好啦，大家開始聽之前咧，俾個 like 我哋先啦。你哋每一個 like 咧，都對我哋好重要嘅。大家飛龍啊，頭先開頭啊，就係今次阿趙俊成啊唱 Forever Love 嗰時啊，咁我就燒咗喺後邊嘅背景音樂咧，聽清楚啲啦。發覺點解支咪咁樣喐得咁大，完全冇距離感咧啊？係咪都係咁大聲啊？因為網上有啲人直頭覺得啊，話趙俊成今次突然間咧發威咧，喺呢集裏邊啊攞第一名，仲要攞埋 MVP 啊，就話佢因為完全有人物嘅關係啊，所以用盡任何嘅方法去捧佢啊。莫非真係同某啲人係波友就一定係特別受力捧啊？不過同時間亦有人講喎，趙俊成唔係新入行喎。若然佢真係受力捧啊，佢唔需要參加呢個比賽就已經紅咗啦。咁所以呢集咧，我就同大家喺度研究下啦，即係究竟係趙俊成本身佢個材料真係捧得過啦，定係純粹靠人物關係就可以咁咧啊？原本都冇諗住出呢條片嘅，但係因為我之前出另一條中年好聲音片咧，太多網民喺度爭論嘅，即係個個覺得啊，黃鄭俊仁冇可能喺呢集裏邊係第8名嘅分數，點都起碼有90幾分啊！咁啊，做馬聲音就鬧到好大啦。嗱，我想講咧，我就冇話一定做馬嘅，只不過我會提出一啲論點，再由大家你自己去點樣睇啫啊。所以今集會比較得意啲嘅，會有好唔同嘅 angle 咧去睇呢一件事嘅。即係首先啦，即係見封面都見到啦，幾位評判啦。上圖咧就係阿黃鄭唱緊歌嗰時啊，阿肥媽啊、海兒啊、張家添啊同埋黃興平咧，好似好苦悶啊、黑晒口面啊。咁去到下邊阿趙俊成唱歌嗰剎那，見阿肥媽面帶笑容啦，哇！阿海兒直頭好似上咗身喎，見佢好開心喎，哇！張家添啊直頭唔得掂啦，拳頭揸晒咁樣，好似喺一場波自己支持嗰隊球隊贏喎。咁黃興平都拍晒手掌啦，咁係咪佢哋啲表情啊擺明幫到出面咧啊？因為今次單係阿趙俊成啊唱緊歌嗰時，點解佢後邊嗰個熒幕淨係得佢咧可以咧 show 晒佢太太啲甜蜜嘅相片啊，又 show 埋同佢仔仔嗰啲家庭照一齊啦。係有時咧都要做下節目效果嘅，咁但係如果得佢的話，其他啲參賽者冇的話，係咪好唔公平咧？即係咪恰黃鄭俊仁啊，拖都冇拍啊，所以特別可以扣佢多啲分咧，係咪？係咪講到咁樣咧，就係等於佢咧冇感情唱歌咧？即係黃渤啦，佢都有個老公喺度啊，咁點解黃渤又唔會 show 佢啲老公啲相片出嚟咧啊？個情況例如大家一齊唱快歌點解呢個參賽者淨係得佢咧有伴舞 dancer 伴住佢咧，其他嗰啲人自己一支公喺度跳喎？嗱，我呢個只係我嘅比喻啫啊！咁當然有啲人話黃鄭會唔會嗰剎那唱啲高音唱得太誇張，所以令到啲評判冇晒表情啊？咁我以示公正啦。咁不如睇埋今集都係高分嘅96分嘅李金海同埋劉洋，佢都係96分啊。咁我哋唱緊嗰時啲評判有咩面口咧啊？咁先睇睇阿劉洋啦，唱緊嗰時阿海兒個樣都面帶笑容嘅，咁黃興平個樣都面帶笑容嘅，呢個正常嘅。你見黃興平隔籬嗰個阿肥媽已經係坐定定啦，或者海兒隔籬阿添 Sir 都係好坐定定喎。喂，明明阿劉洋都唱得好犀利喎，佢隻歌又難唱。佢嗰個你愛我還是他，成日都重重複複喎，但啲評判點解覺得都唔悶呢？因為劉洋每一次唱呢句嗰剎那，佢都用唔同方法去唱啊！哇，咁精彩嘅表演，咁點解啲評判佢哋幾位都好似係比較坐定定咧？至多黃興平或者海兒有少少笑容啊，同相比阿趙俊成唱嗰剎那，成班人咁興奮咧，都有少少比下去喎。好啦，又另一個啦。李金海啦，嗰日唱到咧，阿肥媽同阿黃興平喊晒咁滯啦，咁都見阿肥媽同阿興平都好留神去聽住阿金海唱喎，但佢哋個表情都係冇趙俊成唱嗰剎那咁興奮喎。會唔會係金海啲歌比較內斂啲，所以啲評判聽嗰剎那都內斂啲咧？咁係嘅，嗰日金海就唱甘心甘世啦，啲評判講到好似直頭哥哥翻生咁滯好似哥哥親自唱歌喺佢哋面前喎，咁佢哋個樣嚴肅啲都應該嘅係嘛？咁一係啦，就拎第二個再比一比啦。咁聽過誇張啲啦，丁丁唱歌嗰剎那啦，咁丁丁就唱你的名字我的姓氏啊，咁佢就冇金海同阿劉洋咁高分嘅，冇佢哋96分咁高分嘅，但都有91分同埋
阿丁丁唱嗰一剎那，其實都好大驚喜喎。你要知阿丁丁本身唔識廣東話㗎，但佢竟然可以唱到你的名字我的姓氏啊，好有感情啊！咁啊，見阿黃興平都有拍手掌喎。但阿肥媽都係坐定定，阿可兒都係坐定定喎。唱到咁感動咁驚喜都係坐定定嘅。係啊，拎多幾個比較之下，咁大家會更清楚啦。係啊，趙俊成唱嗰剎那咧，大家特別興奮喎。不過好難講嘅，有時咧你明啦，專業評判有啲嘢睇到我哋係睇唔到嘅，你明嘛？唔係點解咁容易攞到個飯盒咧？係咪啊？即係點解特登揾佢哋過嚟做評判咧？咁梗係有啲原因啦，即係唔係個個都坐得到喺個評判位度嘛。咁所以呢一 part 咧，我其實就冇咩意見嘅，我純粹提出一啲問題，大家自己諗啫啊。好啦，有啲人喺度又喺度諗啦，會唔會現場做一啲手腳啊，調過啲音啊？咁例如好似開頭嗰時啊，我幫阿趙俊成嗰度，點解佢個支咪喐得咁大？點解佢大細聲都一樣呢？嗱，我想講有時有啲情況係嘅，歌唱比賽應該係完全照實咧呈現俾啲觀眾啊。咁但係有啲情況亦因為個節目效果咧，咁佢有適當嘅調教又唔出奇喎。咁因為版權所限咧，咁我一係啦，不如我一次過，我將佢哋幾個參賽者都燒咗音啦。係所謂燒音係燒咗個背景啊，淨係聽到佢哋唱啊。咁我唔播畫面啦，因為版權嘅嘢。咁大家仔細喺一個冇音樂版本之下聽一聽，可以聽到幾樣嘢嘅。第一佢哋係咪真係唱得咁好咧？當然有時其實要夾埋音樂嘅，因為你音樂帶動咧，嗰件事係一體嘛，真係。不過有時咧亦會俾啲音樂咧阻住咧，你聽得冇咁清楚嘅。咁我而家一次過俾晒咁多個參賽者燒咗個背景之下聽一聽，跟住我再提出一啲問題，大家研究下。We both know, I know what you need. 愛情是場最美最遠的旅行，沿途遇見黎明。好啦，頭先有聽到啦，黃正俊仁啊，同阿趙俊成啊，燒咗個背景音樂之後咧，喂，其實聽得好清楚啦，即係黃正把聲啊，幾有 power 啊！咁當然阿趙俊成咧，今次其實佢嘅表現算係咁多次嚟講，算係最好一次啊，都唱得幾有感情嘅係嘛？但有冇發覺佢哋兩個把聲有少少個質感有冇少少唔同啊？嗱，我自己係做錄音室做咗咁多年啦，我啊覺得咧，趙俊成相比阿黃正之下咧，佢把聲就 compress 得好犀利嘅。咁啊，當然啦，有時有可能係夾埋個音樂咁樣 compress 之下咧，就會好聽啲嘅。咁當然啦，唔止係 compress 咁簡單嘅，我連聽佢哋嘅 vocal 啊，用嗰啲 reverb 啊，即係嗰啲平時有啲人叫 echo 啦，都有少少分別嘅啫。當然呢樣嘢有可能我主觀啦，大家可以話翻俾我聽。如果你覺得我主觀的話，我覺得趙俊成嗰個 reverb 啊，有冇聽落去好似係唔止係一把聲嘅，係有 double 嘅啫。兩把聲戰上去，令佢把聲底啊有少少厚咗少少啦。當然其實個個都有 reverb 嘅真係，不過趙俊成嗰個 reverb 好似令佢把聲會別厚啲嘅真係。咁當然有可能我主觀啦，或者其他人都有咁樣做咧。咁不如我哋又聽下其他參賽者，會唔會都好似阿趙俊成咁嘅 case 啊？你都已看不到我們的好，我還為誰掙扎？縱是苦澀都變得美，只需要當天邊開個競賽做作事。甜蜜是這戀愛預告，是是非非無法抉擇。頭先一次過播咗5條聲帶啊，分別係劉洋啊、金海、占士丁丁、陳子瑩同埋張雨晨啊。咁我燒咗音之後，其實我仔細聽咗好多次，硬係覺得咧阿趙俊成嗰個 effect 啊，即係佢嗰個唱主音嗰時用嗰啲 reverb，同其他人真係有少少唔同啦。佢係特別好似係連把聲可以厚啲嘅。當然直頭有啲人話喂，好似 tune 個音添啊。但我想講咧，一般咧如果係唔係 tune 得好犀利的話咧，其實未必感覺得到嘅。同埋而家有時好犀利嘅，直頭係唔使話後 tune 嘅，現場咧都可以即 tune 嘅。所以而家有時話某個歌手話而家去唱演唱會啲音準好咗好多，因為其實而家係有得教嘛，你明唔明啊？除非你俾原本
個音準離晒大譜啦，即係唱錯啲段落嘅，咪教唔到咯。或者走音走到啊，哇離得太離譜啊！但係如果一般你只不過喺你 feel 喺個半度裏邊啊，或者甚至一度咧，都係可以 tune 到嘅。咁當然啦，係咪去到咁陰謀論咧啊？只不過有啲人就提出，咁我又拎出嚟，大家喺度研究下啫。可能係我個人太主觀嘅，即係有可能其實阿趙俊成嗰個 rap 嘅同其他人都唔係差唔多啫。你都聽得出，其實唔係個個 rap 都一定一樣噶。即係有時候我唔知係嗰個人唱歌嘅個質感把聲啦，定係真係溝埋啲 effect 之下唔同啦呢樣嘢。咁呢啲咧就留翻啲觀眾自己再去定奪啦。即係其實我冇結論嘅，我想講，我只不過提出一啲嘅問題問下大家啫。有可能有啲人直頭，喂唔係啊，聽完啲消音之後，我都係覺得阿黃鄭唱出最差嘅。係啊，其實我冇話特別一定係幫邊個啊，只不過喺呢啲情況之下同大家分析，咁你哋自己再去決定啦。即係簡單啲啊，總之我提咗唔少嘅疑問，咁啊最後咧，我只係俾啲線索啫，咁你哋先係真正嘅柯南啊！憑呢啲線索裏邊，再重新去理解呢件事啊！咁啊，今次呢一次比賽真係好大爭議性啊！因為見到唔少網民啊撐阿黃鄭喎，就覺得阿黃鄭更加值得捧啊！無論喺歌藝上啊，同埋觀眾緣都係更勝一籌啊！你睇到佢個人啊，都幾醒目下喎。咁相反啦，我見有啲網民喺度話鄭俊成啊，只係高頭大馬啫，但望落去好似一嚿飯喎。即係有啲網民直頭話，就算俾套劇啊，唔好話唱歌啊，俾佢做主角啊，都未必紅到啊。因為有時啊，即係要睇個人嗰個質素啊。點解之前佢做咗 artist 咁耐咧，都紅唔起咧？或者都有原因嘅。咁當然，我見有啲網民話，其實趙俊成都要睇佢演咩角色啫，或者演郭靖嗰剎那咪啱佢啦，係嘛？但有時啲嘢都係演出嚟嘅，你諗下，張智霖個樣本身係咪好精叻咧？本身個人都叻啦，但係當年演郭靖啊，啲人都話佢演得似個，所以若然咧演技夠的話，你個樣唔係嗰樣嘢啊，都做得到啊。當然有啲人喺度話趙俊成，波友嚟嘛 ，friend 嘛，前輩提拔後輩啊。咁啊，佢嗰個波友嘅朋友咧，又同阿總經理都係同一班 friend 嚟喎。咁有啲情況係咪幫得就幫呢？有人到時到後啊，開套劇俾佢都得啊。嗱，呢樣嘢都係你哋自己估啫。即係我想講咧，若然你咁樣幫到太出名咧，其實係反效果嚟嘅啫。即係我哋以往都見過唔少啊，即係參加香港小姐嗰啲啦，例如周海媚啊、翁美玲啊、鐘楚紅啊，佢哋都冇名次嘅。後尾都紅到出嚟啊！吳君如啦，吳君如直頭唔係好靚，都入圍香港小姐喎。最後尾嘅電影界咁犀利喎，咁但係吳君如都係冇名次喎。即係有時有啲嘢唔係真係一定要有名次咧，先至捧得起噶。咁當然，如果係想捧阿趙俊成做一個歌手的話咧，咁有名次就好啲嘅，因為到時到後咧幫佢做下啲新歌咧，都出師有名嘛。即係若然你幫佢做新歌嘅，佢又冇名次嘅。跟住其他嗰啲冠亞季又唔幫佢做新歌嘅，咁好似擺明有少少大細超喎。不當然，若然佢要做歌的話，佢話自己自知都得嘅。不過咧，加埋今次啲評判啊，點解唱阿趙俊成嗰剎那，哇個個啲反應係好唔同喎。知大家記唔記得阿趙俊成唱完《Forever Love》之後咧，阿張 Sir 張家天啊即時問阿肥媽，喂係咪好認同啊？有冇流晒眼淚咁樣啊？咁阿肥媽話梗係有啦，真係。咁但係阿肥媽話有嗰剎那，同佢話金海嗰剎那，佢真係流眼淚，兩個碼子嚟嘅。咁當時阿青婉又喺度話阿可怡啊，哇好似好心心眼咁樣。我仲記得張家添啊，張 Sir 喺度話，哇令佢差啲啊，又再次相信婚姻噶。喂，講真嗰剎那，啲評判講啲說話，突然間好似睇緊內地啲綜藝節目，好似係咁嘅風格嘅啫。咁相比之下，突然間覺得周國峰比較平實啲。咁所以有啲網民喺度問啦，喂，呢班其實係評判啊，定係演員嚟噶？冇理啦，總之評判同演員都係要飯盒嘅，你明嘛？所以呢集我幾得意啊，好似都唔係評緊啲參賽者，評埋啲評判當時係佢哋嘅表現如何啊？係嘛？好啦，另外最後要講下，我今日錄音係5月5號啊，哇，我見東張西望啊！你知而家中年好聲音3就開始有投票啊，知唔知邊幾個票數最高啊？就分別係張雨晨、黃渤同埋趙俊成喎。莫非我哋網上成班就算話阿趙俊成唔得，其實有可能我哋係咪只係少數啊？
因為其實大部分其實好多人都講過啊，大部分睇電視嘅嗰啲人咧都係唔上網，唔去討論區度討論嘅。即係咪我哋真係唔識貨咧？阿趙俊成其實係好靚仔嘅，始終係好多人都中意佢嘅。或者喺啱啱嗰集攞埋 MVP 啦，哇！啲畫面播到佢幾情深啦，咁真係有啲觀眾係會受過係咪？咁雖則咧見個情況啊，咁啊應該喐唔到張雨晨同阿黃渤嘅。但係如果咁嘅發展的話，趙俊成有機會喺三甲裏邊嘅，因為始終都有啲人話，喂，趙俊成最緊要佢就係有張香港身份證啊，始終都係捧翻一個香港人比較實際啲啊。哇，咁樣講啊，你諗下而家尾二嗰集趙俊成都突然間大勇啦，喂，會唔會決賽嗰晚有啲爆炸性嘅成績我哋意想不到咧？即係好老實講咧，喂，每次咧睇中年好聲音3嗰時咧，咪唱個片頭歌嘅，有冇留意過啲擺位啊？其實最明顯咧就係張雨晨同埋趙俊成佢哋分別兩個坐喺阿黃渤嘅左右喎，即係喺個位置上，其實佢哋排到最頭喎，即係咪其實係啲監製幕後嘅人好眼光咧？一早已經覺得我已經睇咗三甲就係佢哋咧，即係我哋普羅大眾只係普羅大眾啫，好多時都係後知後覺嘅，我哋係咪？歡迎大家留言你哋又點樣睇啊？我嘅評論嘅說話啦。好啦，今日嘅娛樂新聞講住咁多先啦，遲啲再分享其他娛樂新聞，係咁啦，拜拜。